Bible Story。有一日，耶穌對跟住佢嘅人講咗一個比喻，一個關於天國嘅故事。天國就好似人撒咗好種子喺田裏，等到人瞓緊嘅時候，有仇敵嚟咗，將稗子撒落麥子裏面，就走咗。到長苗吐穗嘅時候，稗子都生晒出嚟。田主嘅僕人嚟告訴佢話：主啊，你唔係撒咗好種子喺田裏咩？點解會有稗子嚟嘅？主人話：呢個係仇敵搞嘅。僕人話：你要我哋去拔晒佢哋出嚟。主人話：唔使，恐怕拔稗子嘅時候，連麥子都一齊拔晒出嚟。容許呢兩樣一齊生，等到收割嘅時候。當收割嘅時候，我要對收割嘅人講：先將稗子拔出來，捆成捆，留住燒；唯有麥子要收落倉裏。當時耶穌離開咗眾人，入咗屋企，佢嘅門徒上前嚟問：請你將田間稗子嘅比喻講俾我哋聽啦。佢回答話：嗰個撒好種嘅就係人子，田地就係世界，好種就係天國之子，稗子就係惡者之子，撒稗子嘅仇敵就係魔鬼。收割嘅時候就係世界嘅末了，收割嘅人就係天使。人子要差遣使者，將所有叫人跌倒嘅同埋作惡嘅，從佢國裏挑晒出嚟，將稗子拔出嚟，用火焚燒，丟落火爐裏。喺嗰度必要哀哭切齒，世界嘅末了都要係咁。嗰時義人喺佢哋父嘅國裏，要發出光嚟，好似太陽一樣。有意聽嘅就應該聽。Thanks for watching.